2025年9月13號，我哋終於要離開 PEI， 要返多倫多啦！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我哋懷着好唔捨得嘅心情，又要回程啦。今日喺團長嘅帶領下，我哋係坐渡輪離開 PEI 嘅。喺今次海洋三省之旅，我哋真係收穫不少，亦都要非常之感謝團長嘅安排啦。團長喺嚟之前呢，已經做咗好多攻略㗎啦，利用自己嘅私人時間搜掠好多呢度當地嘅資訊啦、景點啦、交通啦，同埋佢都好細心，唔想我哋錯過每一個地方，所以去到邊度佢都了如指掌。我可以對佢評價就係佢對呢度嘅地理非常之好記性，而且係一個好細心嘅團長，值得一讚。首先都係感恩，再感恩，再次感恩團長嘅安排，同埋所有嘅行程。好快脆，我哋人車上船，人呢要離開部車度嘅。上咗船之後，然之後呢個船非常之大啊！佢係裝好多車，佢仲好似話有3層噶。總之，我哋由下低停車呢一層到上嚟，可以俾乘客觀光同埋坐低食嘢，總共係搭咗3層呢先上得到嚟啊！每一層我諗佢應該裝好多部車㗎啦，已經我略摸數過嚟，佢有4到5條拉係啲車排住隊咁入嘅，同埋啲人好有秩序。今日離開 PEI 嘅天氣有少少陰啊，所以都有少少凍㗎。我哋離開呢一度呢，睇住佢嗰個碼頭同個船係離開個狀態，哇，好慢，好安全。總之由王子島離開佢到廖芬蘭呢，我哋全程大約1個鐘頭多少少啦，所以我都唔放過呢個機會，周圍去行下睇下佢哋嘅環境，最主要係呼吸新鮮嘅鹹空氣啊！欣賞下令人敬畏嘅海洋同海景啊！唔知喺呢度有冇俾我個實拍可以見到鯨魚嘅壯觀嘅情景呢？或者海洋其他生物都可以㗎，希望有 surprise。我要求都唔係好高啊，俾我見到條美人魚就更好啦。王子島終於再見啦，希望喺不久嘅將來我會再返嚟㗎。呢個時候好多遊人都走咗上嚟個甲板上，喺度眺望呢個大西洋。堤壩上邊好多啲雀鳥停喺度休息，唔知係咪歡送我哋呢？希望我哋下次再嚟，又或者呢度係佢屋企嚟㗎。天色灰暗，所以影到個大海都係灰灰蒙蒙，所以個效果都係麻麻地。我哋再走入嚟睇返隻船啦，你睇下幾多車喺入邊。然之後我哋都係大風得滯，走返入去入邊睇下佢入邊個餐廳嘅情況先。呢度就係就餐嘅地點啦，我哋喺前邊坐，然之後個餐室就喺後邊，跟住呢就自己行去攞嘢，去到門口就俾錢㗎啦。都係好正常嗰啲主流人士嘅食品比較多啲啦。但係唔好話喎，睇佢品種都幾多，同埋好新鮮啊！order 咗之後就嚟呢度 pick up。呢一個就係佢今日嘅餐牌嘅情況價目表。當然唔少得就係有雪糕賣啊！雪糕旁邊就係咖啡啦。呢啲又係主流社會人士嘅必需品嚟㗎。其實今日我哋喺 Airbnb 已經食咗少少早餐㗎啦，加上我哋手頭上仲有少少食物唔想帶返上飛機，所以我哋都盡量完成晒所有食物。船公司都好細心啊！喺呢個零鐘頭嘅船嘅情況下，驚大家悶，都提供啲填字遊戲俾大家喺度玩。
都見到佢哋好多人喺呢度排隊買早餐啊！其實呢段時間我哋選擇過渡呢係比較早啲㗎，我哋 book 咗個時間係7:40，因為我哋要喺11點鐘之前還咗嗰部租車，加上我哋 check 咗個時間由 Airbnb 開到去哈利法斯嘅機場還車都要3個半鐘頭㗎。所以我哋就選擇比較早啲嚟過渡咯。其實早啲呢就冇咁多車，同埋馬路冇咁多人啊。講下行下影下，不知不覺船應該準備靠岸啦。好啦，我哋真係要離開呢度啦。依家我哋已經踏入係廖賓士域噶啦，跟住再繼續向 Nova Scotia 出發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今集由 PEI 搭渡海小輪到廖賓士域，希望下集再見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。